好啦，今日嘅行程係去屯門藍地飲茶。其實得閒時候都鍾意過去飲㗎，因為首先呢度有兩間比較開得好耐嘅酒樓啦。純屬個人口味咯，覺得啱自己口味嘅，有免費泊車㗎啦。咁飲完茶呢，咁我哋行藍地大街啦。咁兩邊有啲商鋪嘅，呢度仲有街市嘅，不過係早上開嘅，下晝唔開㗎啦。咁我哋沿著藍地大街行呢，就往虎地下村邊咯。咁就經過嗰個桃麗路啊，響個隧道過去，就係虎地村個污水泵房嗰度㗎啦。係啦，呢度泵房。咁一直行開去啦，行開去就有一條下水道嘅，不過啲水都已經處理過，好清㗎啦。咁啊，往虎地下村農莊方向行去。咁呢段路都比較清靜啦。虎地農莊懷舊下細路仔時候。咁啊，行完農莊之後翻出嚟啦，就往嗰條都係桃麗路啦，往桃